帶翻咗先啦。走前，胡志峰走前。好有添。呢度啊，冇地方。有奇奇啊！有冇關？一齊一齊一齊。冇俾延伸，冇俾延伸。好有添。阿葉希睇左邊，去一兩個轉身，轉身。你踢國界啊！阿豪啦，你要出聲啊！追埋落去先，追埋落去先，追翻。鍾意。各位家長，我哋今日咧嘅活動好榮幸啦，得到 BTJ 嘅贊助。咁咧佢哋咧就係一間運動飲品啦，同埋高蛋白質食品嘅一間公司。咁咧所以你哋一陣咧覺得有啲口渴、有啲肚餓嘅話咧，可以去我哋單張台旁邊嘅 BTJ 嘅 booth 嗰度咧，可以隨便攞啲飲品同埋食物走過。再嚟啊！再嚟啊！後嚟呢下你收翻埋去啦。再嚟卡壓咁前咧，揾個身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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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唔緊要，再嚟，再嚟。打炮幫佢，打炮幫佢，打炮幫佢。佢逼你咧就踢身後，阿飛你揾身後。轉腳，轉腳，轉腳，轉腳。係啦，佢好慢啊！你個動作，前面有人㗎嘛？攞入去，攞咗，好嘅，好有添，挨住，阿添你先挨住。人哋咧壓死人嗰啲咧，我哋咧好叻，你哋，你聽落冇話數。去！哎呀！企定得啦，企定。哇，小心！企定得啦，企定得啦。企定。好防守。
阿曹啦出嚟。阿葉希人翻左邊，到右邊風險。野波。而家你就話我叫到啦，要近啲啦。阿奕啊，出嚟。好，14。係啦，隻個位啦。要驗買，要驗買，驗買。再點就知㗎啦。一齊嘅準備。好嘢，我哋波。紅先出嚟，紅先。哎呀，知道先啊，我拉你出翻後面啦，我拉你出翻後面。就飛右邊得啦。去，交衝！阿飛睇翻個波，望翻住。一齊去，放膽一齊去。啊！就飛出嚟，跑出嚟。鍾英，你反應快啲！去！開埋！直線追就得啦，直線。係啦，可以。我哋咧元朗回歸杯足球比賽暨加聯2026嘅賽事咧，相繼咧已經喺上星期日啦，同埋今朝早咧。咁呢一場內
進行緊嘅咧就係我哋 U12組別嘅賽事。咁我哋 U18嘅賽事咧就已經完成咗啦，上完咧就係呢一個 U12嘅組別嘅。咁場邊嘅家長咧，如果想踢波咧，就可以過嚟我哋紅色帳幕呢邊啦，有 1-on-1 嘅比賽。開埋，前面。揾2打1，可唔可以停佢？直線追，起定。你呀，咁你過嚟報仇都俾翻人。我得1招㗎咋，推出去。唔係意思。我哋嘅，我哋打嘅。贏失後。你睇先，開埋，2打1，冇事，繼續追翻。開埋，葉林開埋。好嘅，盧盧。望住佢。逼埋。去。有冇咁啦？坐氣啊！出嚟啊！你睇。出嚟。好。得啦，得咗。好啦，出嚟。啊。試下先。繼續。早點都有㗎，爭在手。卡比哦，呢度。嗱，啲嘢擺嗰邊，正選可以出球場啦。